好多人咧喺屋企炒乾炒牛河咧，一炒就斷，又出水又唔夠乾身。呢條牛河自己煮成本都唔到10蚊。今日阿優教你喺屋企點樣炒到喺酒樓夠鑊氣又夠乾身嘅乾炒牛河。乾炒牛河啊，梗係要有牛肉啦、葱啦、韭黃、芽菜啦，同埋個河粉。個河粉買完翻嚟之後咧，你一定要搣開佢啊！點解咧？因為你唔搣開佢咧，陣間喺鑊入邊咧又黐埋一嚿噶啦。呢個係一個重點嚟噶。嗱，而家校個味先，炒嗰時咧就方便啲嘅。乾炒牛河梗係要有生抽啦，少少生抽，加埋少少嘅老抽，鹽少少。喂，我錯了，再來。仲有半匙羹嘅鹽啊，跟住加1匙羹嘅糖啦，半匙羹嘅雞粉啦。而家呢個乾炒牛河嘅料汁就搞掂咗啦。喺乾炒牛河喺屋企炒咧，第二個要點咧，個鑊一定要燒得夠熱嘅，燒到佢出煙啦，跟住先倒油落去，跟住將我哋醃好嘅牛肉拉佢，反佢差唔多10秒啦，佢微微有啲變色就可以撈起嘅。嗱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將個牛肉倒出嚟先，首先將個芽菜葱爆佢先，加少少嘅鹽啦，後期炒兜兩下，有啲斷生就得噶啦。跟住擺埋個牛肉喺度，跟住洗乾淨個鑊啦，都係重點，一定要燒熱個鑊嘅，燒熱個鑊先擺到河粉落去。你唔想個河粉咁黐咧，最好擺一隻雞蛋黃落去，咁咧個河粉就冇咁黐噶啦。撈佢。跟住撈完之後咧，個鑊燒熱咧，就可以擺個河粉落去煎呢個啦。呢個河粉擺落去唔使成日喐佢啊，煎咗佢一面先。嗱，你落咗雞蛋黃咧，個河粉冇咁易黐嘅，其實嗱完全唔黐啊。炒到佢咧微微起焦咧，咁就可以落豉油啦。加埋啲牛肉落去，再加頭先一半嘅豉油落去，起焦咧就 OK 食得。嗱，呢個方法咧，跟住我呢個步驟煮咧，新手都 OK 噶，冇問題。你唔使嘥幾廿蚊出去食乾炒牛河啦，自己屋企炒又健康又好味。如果你覺得我呢個方法有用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啊！